建議有咩事咧，真係唔好養八哥，因為咧真係太嗲啦，太黐人啦，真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八哥啊。咁呢一隻係我哋新到嘅八哥 BB 啦。嗱，你見到哇，真係好黐人嘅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點解咁多人會選擇養八哥啦，越嚟越多呢個網紅狗狗係八哥啊。咁首先就係佢哋性格，你都見到啦，非常之黐人啦。同埋咧，佢係屬於小型犬啦，同埋佢嘅毛非常之短啦，所以咧平時咧都好容易去打你嘅。你見到佢。同埋咧，八哥個樣咧，你見佢咧塊面咧超多皺褶啦，個樣咧非常之蠢啊！亦OK， 即係佢哋個樣咧蠢蠢地啦，隻眼咧圓碌碌啦，所以而家咧好多人都中意佢呢啲蠢蠢地嘅樣啊！另外佢係小型犬啦，所以咧其實你平時咧唔需要成日去 walk 佢啦。屋企有小朋友嘅家庭咧非常之適合養八哥啊，因為咧八哥本身呢隻狗狗咧非常之溫順啦，對人咧非常之友好，所以屋企有小朋友咧非常之適合養八哥。即係佢哋非常之溫順啊，冇攻擊力，可以陪你小朋友一齊長大，陪佢玩。OK 啦，OK 啦。中意八哥嘅可以過嚟我哋寵物店睇下。OK。